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，又嚟到夏天轉季嘅時候啦。由於氣候同埋溫差咧都會比較大，所以咧就好容易引發喉痛、感冒、痰多、咳嗽等疾病噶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煲呢一款能夠化痰止咳、預防氣管疾病嘅石仙肚湯俾大家啦。咁包你咧飲完喉嚨咧都即刻舒服晒噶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有益、夠晒合時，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。有時間嘅話，幫小弟睇多1-2條廣告，咁就可以贊助到小弟研發多啲嘅靚湯俾大家噶啦。仲有記住啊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好清，又有啲潤，滑滑地咁樣樣，都幾特別噶。飲完喉嚨真係舒服晒喎，快啲試下啦！係咩？呢個係石橄欖。呢個大粒喎。哇！呢個好抵㗎。揀啲大粒嘅咯。買一盒噃，呢個好大粒喎。係啊，起碼都買2盒。清熱養陰、潤肺生津、化痰止咳，搞掂煲豬肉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嘅精選係乜嘢咧？就係呢一個精選嘅石橄欖啊！其實我之前咧都有用石橄欖嚟煲過一個叫做蘋果水啦，又係要嚟潤喉啊、化痰咁，非常之咁舒服噶。特別好似我而家咁啦，咁其實有啲網友知道我而家病咗成2-3個禮拜，有啲咳啊、痰啊，永遠都清唔晒咧。咁啊咁巧俾我撞到佢，就即刻買嚟煲啦。咁呢個係第二個比較簡單啲叫做容易買齊材料嘅一個湯水啦。嗱，不過我哋買呢啲精選石橄欖咧，其實都幾麻煩嘅處理佢。咁啊，何謂精選咧？其實一般嚟講，我哋會揀翻啲綠色嘅葉啦，同埋咧冇咁多泥，仲有咧就係呢一啲咁嘅石仙肚咧，要大粒啲嘅，咁就會更加之多嗰個水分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功效有啲咩咧都講晒喺度啦。其實好少會俾你買到嘅。而呢一次咧，即係而家呢個街市特別多呢啲特別嘅款式嚟買啦，因為真係以前冇嘅。咁啊，賣緊幾錢咧？13蚊，見到有嘅，不妨咧就買嚟試下。咁好處係咩咧？清熱養陰、化痰止咳，對於感冒啊、咽喉咳嗽咧都相當之咁好啊！嗱，即刻我哋開嚟望一望佢啦。咁其實一包咧都夠幾個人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如果係啲美女們咧擔心有啲蟻仔啊、啲昆蟲仔啊，記得咧就攞翻一個手套仔先咯。嗱，咁我哋攞出嚟之後，第一時間咁啊過一過水啦。咁我哋就要揾啲水咧去浸一浸佢先。咁浸幾耐到咧？浸佢30分鐘咁上下啦。係啦，咁喺浸嘅時間咧，我哋想佢嗱，當然咧你落鹽落去浸佢咧，就有一啲驅蟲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如果你落得過分地多嘅話咧，就會連呢啲咁嘅葉咧都會俾你揦到溶晒咁。所以鹽嘅份量係咩咧？都係適量嘅鹽啦。咁我哋浸佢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啲黃色嘅葉啊，有啲雜質咧，就自己掹翻起佢。咁我哋嘅目的咧，最麻煩一樣嘢就係要將呢啲泥咧都要洗得佢乾乾淨淨。咁啊，期間自己換下水啊，再去揾啲水去浸下佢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呢款湯最麻煩嘅一樣嘢。咁佢就係石橄欖或者係石仙肚啦。浸好咗啲石仙肚，咁我哋點樣都俾翻啲肉落去咧，煲湯先夠甜噶嘛。如果唔係，好多人咧都唔中意飲湯，就係因為佢唔夠甜。咁我今次揀咧，由於我真係唔係咁舒服，但係又想多啲嘅甜咧，所以我揀咗呢一件咧，都算叫做瘦肉啦，但係佢個部位咧就叫做豬柳。咁啊，好處咧就唔會話太過分地瘦啦，你會見佢有少少咁嘅肥膏啊，拉住少少筋咁嘅。咁如果你想佢更加之瘦，你咪飛咗佢咯。但係你想保留翻佢有少少嘅豬嘅味道啊、甜味咧，我就會留翻起佢嘅。咁啊，記得係豬柳啦。咁即係人哋平時咧要嚟做一啲豬扒咧，都係會用豬柳噶啦。咁我哋是但將佢切翻啲，唔好話太大粒就 O K 啦。因為我哋今次咧都屬於去煲一啲叫做短火些少，但係又唔屬於真係幾個字可以完成嘅咯。因為我哋嗱，如果我哋揀嘅係豬骨咧，咁呢款湯咧起碼煲個半鐘噶啦。所以我哋選呢啲肉咧，有時都要注意一下咯。OK， 同埋我哋用呢啲豬柳嚟去煲咧，款湯會清啲，但係都會不失有啲豬肉嘅香味啦。咁
咁啊，趁住出水嘅水未滾起嘅時候咧，順便就處理埋呢一啲好嘢啦。咁其實呢啲係咩嚟咧？大家都耳熟能詳啦。咁佢就係五指毛桃啊。咁我喺度咧，其實浸咗大概係半個鐘頭以上噶啦。咁啊，由於咧，其實點解咧？其實有啲時候你會見到有啲五指毛桃咧係相當之幼嘅，嗰啲咧浸嘅時間唔需要話咁耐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係粗枝同埋幼枝嘅分別。越係粗嘅枝咧，我哋浸翻佢耐些少啊，半個鐘到1個鐘頭到咧，咁佢啲木頭咧會溶咗啊，即係叫軟身啲啦。咁我哋出味咧就會容易啲出。咁同埋浸落去嘅時候咧，見到啲比較污糟嘅，你又可以揀翻起佢啊咁樣樣咯。所以睇情況啦，浸幾耐 OK。嗱，咁佢有咩好處？大家都好熟啦，健脾啦、補肺啦、行氣利濕。對於行山人士咧，就更加有呢個舒筋活絡嘅效果。所以咧，我就會用佢嚟做咩咧？要嚟治療呢個肺虛啊、咳嗽咁，因為真係唔係咁舒服啊嘛。嗱，咁啊浸完之後咧，我哋隔翻起佢啦。咁啊順便咧過翻啲水咧，又或者你有啲心機嘅，揾啲鹽啊去磨一磨佢，磨下佢。咁啊等到佢表頭上呢啲冇咁乾淨嘅嘢咧，都可以磨走佢出嚟。咁我哋一陣咧飛水嘅時候咧，又可以跟手就飛埋佢，咁啊更加之衞生啊、乾淨咁啊。咁啊時間啱啱好，呢邊就水滾啦。咁啊其實仲有啲網友喺度研究緊，究竟係凍水出水定熱水出水咁啊。其實我講過好多集噶啦。咁啊如果有骨啊，你認為嗰件料咧比較係多血水啊咁樣樣，咁你咪用凍水嚟出水咯。咁如果你話，我呢啲咁嘅瘦肉類型嘅嘢咧比較乾淨，我唔會中意常溫凍水嚟出水嘅，因為我覺得你烚咗佢太耐，啲營養走埋出嚟啲。咁我哋輕輕揦一揦佢啦，咁啊變到白色左右咧，我哋已經係飛出嚟。你見我啲水咧都唔濁啊，唔會有啲雜質咁浮出嚟。呢啲就係純肉嘅好處咯。所以到而家仲喺度執着緊呢啲，又話人哋去教你用熱水嚟出水，你收皮啦咁啊，好粗言穢語大把嘅真係。所以其實有啲時候即係叫分享你自己嘅嘢，就從來都唔敢話教人。最緊要就你自己手型做嘢就 OK 啦。好嗱，咁啊呢邊等我哋再滾翻佢先。再一次滾氣之後，咁我哋洗完啲五指毛桃咪跟手落去拖一拖佢咯。咁啊拖佢幾耐咧？你認為覺得佢乾淨啊，可以能夠高溫殺菌，你咪 OK 咯。咁啊我諗大概係10秒8秒左右就 OK 嘅，因為話晒我哋浸洗咗一陣。咁其實咧呢煲水咧，我哋五指毛桃都出完水咧，可以由得佢放喺度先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有啲石仙土咧都仲要出一出水噶嘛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是但留翻有啲新水咧先再算。OK，嗱咁啊即刻咧就煲得爭取時間啦。咁爭取時間係相當之咁緊要啦。咁我哋一出完呢啲水咧，即刻已經係諗都唔諗啊，抌晒啲五指毛桃啊、瘦肉落去先。咁啊隨即加水啦，水嘅份量咧大概同我哋平時都係一樣啦。咁啊2-3千水左右啦。嗱，因為我哋煲嘅時間咧唔會太多嘅，大概係1個鐘至個半鐘到，咁啊足夠啦。咁我呢一度咧我就會先落咗去大概半煲到啦。你見到喺粒滴嘅下邊嘅，所以咁啊比平時嚟講咧少翻幾百毫升水啦。咁啊跟手咧有啲咩嘢要加咧？其實好多時候我哋會加啲潤肺啊嗰啲嘢，我哋會加啲咩嘢？會加嗰個無花果啦，或者係陳皮啦。但係陳皮咧好多人都唔中意嘅，咁我哋咧就加翻我哋平時會用嗰個秘密武器啦。嗱，咁呢一粒咧係已經擺咗好耐嘅一個桔餅啦。咁桔餅嘅作用係咩嘢咧？要嚟化痰啊、改善咳嗽啊、氣管唔好咧都有啲滋養嘅作用啦。咁買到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文書上面咧話糖霜越多就越好嘅，但係好可惜有啲奸商咧就會做一啲特登噴一啲嘅化學糖霜落去，搞到佢唔係天然糖霜。所以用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咧就會輕輕沖一沖水，就唔好刮甩呢啲糖霜嚟去用嘅。咁我沖一沖水先。咁啊，輕輕沖完水咧，就會變到呢個狀態。咁隨即已經可以抌埋落去煲。咁我哋當佢係啲咩咧？當佢無花果啊咁樣用嘅啫，都係要嚟潤肺啊咁樣樣。咁啊舒服啲咁樣樣啦。OK，嗱咁我哋滾起咗佢咧，就由得佢較鐘咧，就調翻一個中火，煲佢1個鐘頭，即係60分鐘啦。
鏡頭一轉，我哋又翻嚟處理呢一個石仙肚啦。咁我哋咧其實經過頭先嘅煲水啊、飛水嘅時間都已經 over 晒半個鐘噶啦。咁其實呢一段片咧，即係清洗嘅過程本身我都唔想拍俾大家睇。咁呢一段片究竟係俾咩人睇咧？俾翻你啲屋企人唔使做，坐喺度食口抹抹嗰班人睇啊！咁其實我哋煲呢啲咁嘅湯材料少少，但係最緊要就係處理呢啲咁嘅工序啊嘛。俾你睇下，喂，原來我哋背後都做咗咁多嘢喎！呢啲唔係話自己辛苦，係想大家好，大家健健康康啫咁樣。起碼，喂，有時有啲製作過程咧，大家都應該要知，亦都好多坐享其成喺屋企擘大個口度一批咧，應該要知道背後有個人係都幾錫大家咁樣。咁啊，俾翻佢哋睇啦。嗱，咁我哋洗佢嘅時候咧，你睇下幾大工程。呢度先至第一浸水，所以呢款湯咧非常之咁容易煲，但係咧手續咧非常之咁嚴苛啊！特別係啲美女們咁樣作出犧牲咧，搞到隻手又有啲巢啊霉咗，咁好慘噶嘛。OK， 嗱，咁我哋記得咧去做嘅時候咧，最好整翻個呢個，我哋叫做指甲刷啊。咁我哋喺酒店做嘢咧，有時一入去廚房啊，一定入場前咧都要咁樣刷下啲手指甲。咁啊好乾淨咁啊，先至出場做嘢。咁啊呢個嘢我哋有咩用咧？就係刷呢啲位咯，刷呢啲根啊，睇下有冇啲咩沙嚟。咁啊揀翻一啲黃葉啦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揀走佢。咁啊，如果咧大家想更加之短火嘅，咁其實你可以拍一拍佢嘅，拍爆咗佢咧，好似我哋啲青腩咁拍爆咗佢咧，就會更加之容易出味。嗱，咁你會見到有呢啲咪雜質咯。咁所以記得俾翻呢一條片俾你自己有啲親朋戚友睇，我哋背後真係有做嘢㗎。我洗埋佢先。咁呢邊都未洗完，我哋呢度咧已經開始滾咗啦。咁我哋呢邊繼續滾佢60分鐘啦。咁我哋洗埋啲嘢放埋落去。咁我諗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咁啊，你自己因翻個時間啦。咁啊1個鐘頭左右，咁我哋呢款湯都大功告成㗎啦。咁當然咧喺最後嘅15分鐘左右啊，稍為落翻些少鹽落去調下味啦。咁啊，足洗咗15分鐘左右啦，都會有少少黑黑地嘅。咁啊，即刻咧我就決定咗咧，用呢一個pan嚟去幫佢拖一拖水啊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淨係拖一拖水就算啦。咁啊，唔使話殺佢啦。咁啊，最好當然就開個爐咁去滾佢一陣啦。但係我哋咧爭取時間為妙啊嘛。咁啊，輕輕淥佢20零30秒。咁啊，當出水㗎啦，呢啲就叫高溫消毒咯。咁你會見到佢仲會有些少啡色啊咁樣樣，同埋一淥咗落去咧，你都會聞到有啲好清新嘅一啲味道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夾埋佢，我哋就即刻可以煲埋呢一啲石橄欖㗎啦。嗱，其實佢個樣咧都相當之咁靚，所以佢就叫做石仙肚咯。你會聞到有少少真係青欖啊、橄欖嗰啲味道。又有嘢睇到喎！嗱，呢個鐘啊真係堅啦，15分鐘嘅啫。而家咧款湯咧已經係開始變白瘦肉啊，即係呢啲豬柳啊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個火力夠啊，大家留意下個火力啊。咁啊，加埋落去。如果你想佢更加之好，記得拍一拍啲橄欖。咁我哋即刻煲埋佢。我哋一陣再見。好啦，話咁快60分鐘啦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咧都會聞到好香嘅呢個咩味咧？呢個椰香味啊，係嗰個五指毛頭嗰個味咧，非常之咁香，同埋你會見到啲石仙肚咧，係咪好得意？一粒粒咁樣樣。咁啊，啲湯色就咁嘅，上線如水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除咗聞到椰香味之外咧，都會聞到石仙肚嗰個清香味，所以呢碗湯咧非常之咁清新啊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有機會見到呢個石仙肚嘅時候咧，即刻買嚟試下。亦都希望大家飲完呢啲湯之後咧，喉嚨又舒服晒，冇咁多痰啦，仲可以舒筋活絡、健步如飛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啊更加之廣結善緣，大家都更加健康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真係好似啲檸檬水咁咧，會有少少嘅濕濕潤潤咁樣樣嘅，好清又有啲潤滑滑地咁樣樣，都幾特別㗎。飲完喉嚨真係舒服晒喎，快啲試下啦！